嗱，呢度就係呢個深圳書城嘅 lock 卡。好，我哋睇下呢啲免費嘅 lock 卡先。揾個人嚟示範啦。首先佢要你撳個全字啦，嗱呢個就係全字啦，撳，跟住影下邊，佢就會彈出一張紙出嚟，跟住你一摸開，跟住佢就會彈呢個碌架出嚟㗎啦。彈呢個碌架出嚟喎。入邊冇嘢嘅。好啦，我哋擺啲入。係，跟住我哋擺啲嘢開。睇下有冇得攞翻先。係啦，跟住收翻埋㗎啦，收翻埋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對翻個密碼，個密碼係咩到咧？係6140695620，都幾鬼長嘅。OK。有這些書㗎，深圳書城㗎。咁我哋跟住咧就撳翻個密碼喎，就6140695620。哇！真係得喎！我哋嘅嘢仲喺度。跟住我哋試下再刪，跟住再輸入個密碼會唔會再彈呢？再睇多次咯喎，140695620，唔會㗎咯喎，原來已經唔會㗎啦，即係一次咧，只不過係用一個密碼用一次㗎咋。好，咁我哋再撳第二個櫃。咁啦，再撳多次喎，又係全喎，又有呢個密碼喎，跟住佢彈咧跟住下邊嗰個。係啦，跟住咧我哋刪翻埋佢啦，都有密碼嘅喎，一模一樣㗎，跟住我哋擺啲嘢入去，擺咗入去啊，掹唔到㗎，跟住我哋撳錯密碼，今次不如就713，下次先啊，下次先撳錯密碼，如果唔係冇嘢飲啊。佢彈翻嘅我哋呢翻今次我哋試下仲有幾耐咧？我哋試下撳錯密碼啦，我諗都係結果都係一樣嘅，開唔到嘅。咁算啦，所以我哋都係中止啦。拜拜。